所以大家下次離開日本都可以嚟 ICOS 呢間專門店，有免費煙仔食。又放學啦，咁平時我哋啲讀書嘅咁鬼大壓力，咁啊梗係要食下煙仔噶啦。我唔知大家知唔知道，其實日本食呢個電子煙，咁我相信 ICOS 呢個電子煙嘅品牌咧，應該好多人都聽過啦。咁據我所知咧，喺心齋橋裏邊咧就有2間 ICOS 嘅專門店嘅。咁我今日嚟呢一間咧就係比較新嘅，咁佢就淨係得 ICOS 嘅 lounge 呢一個部分嘅啫。咁佢就基本上係唔會賣煙同埋唔會賣機器嘅。主要嚟講咧，你只要係 ICOS 嘅會員嘅話咧，你都可以入去免費食下佢啲煙仔，又有嘢飲又有成咁。據我所知咧，如果係2樓仲有雪糕，5點之後咧好似仲有酒俾你飲添。但係當日就唔知點解個 server 好似 down 咗咁樣。我個 account 一路登入唔到，所以我就暫時上唔到2樓。我見到在場咧就有 Telia 呢個牌子嘅電子煙俾你試食啦。咁啊一場嚟到，梗係唔好蝕底，食翻佢1-2支試下味先啦。你睇到我樣幾咁開心，行下街攰攰地入嚟食口煙仔，仲有免費茶俾你飲下，呢個體驗真係過癮到不得之了。佢哋而家仲搞緊活動㗎，只要你 scan 呢個 QR code，你註冊埋做會員，你仲可以抽獎，抽中咗仲有旅行俾你去埋，問你死未？但要留意翻2樓嗰度，除咗登記做會員之外咧，你仲係要長期居留日本嘅身份，你先至可以上去嘅。所以一般遊客就未必上到去啦。但係如果你要喺1樓呢度試食下煙啊、飲下茶、坐下咧，應該就冇問題嘅。咁我哋又下條影片再見啦，拜拜。所以大家下次離開日本都可以嚟 ICOS 呢間專門店，有免費煙仔食，仲有嘢飲送埋俾你添。撲你個街，連個洗手液都係名牌子嚟嘅。